係今日咧會有幾個產品咧都想同大家介紹下啦，係啦，咁首先咧一啲指甲上面嘅一啲 product 嚟嘅，係啦，咁 for 保養嘅時候可以用啦。咁呢個咧相信大家都唔陌生㗎啦，呢個咧就係一個護甲嘅一個營養油啦。Hello，係啦，咁呢個咧佢會有好多唔同嘅味道嘅，咁呢度攞咗兩支咧，呢個就分別係茉莉花味啦，同埋呢個玫瑰花味咁樣，有唔同嘅味道。係啦，咁個用法都係好簡單嘅啫，即係你哋平時咧做一啲指甲嗰啲護理咧，係啦，咁就扭呢度啦，咁佢就會有啲油咧喺呢度出嚟，咁就好方便。係啦，咁就搽喺嗰個邊緣嗰個位置，等佢唔好生咁多倒刺啊。尤其是咧秋天啊，有啲天氣咧會比較乾燥嘅時候咧。係啦，咁呢啲位置你哋可以即係搽多少少喺嗰個邊緣，係啦，整完甲嘅時候可以咧搽多少少咪靚啲啦。好，咁之後咧，Hello 你好，咁會有一啲關於裝飾個指甲上面嘅一啲用品係啦，俾你哋可以睇一睇啦。好，咁首先咧會有呢個蝴蝶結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粉紅色嘅，佢有好多唔同嘅大細嘅，咁就可以咧你揀翻，即係你哋啲客咧可能想黐啲蝴蝶結咁樣，係啦，咁佢有唔同嘅顏色，有唔同嘅形狀嘅，有呢個咁樣簡單版嘅蝴蝶結粉紅色啦，同埋會有呢個係啦。有個比較大個少少少女少少嘅風格嘅一個係啦，睇唔睇到？係啊，幾得意嘅，好可愛嘅呢個係啦，咁就係咁樣有個白色嘅蝴蝶結，係啦。咁仲有呢個咧都多人揀嘅，多人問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睇唔睇到啊？係啦，都係一個細細咁樣嘅一個蝴蝶結啦。咁佢係酒紅色嘅，咁就係呢一個。係啦，咁佢一袋有5個裝啦，呢個。咁同埋咧都會介紹埋呢一個嘅，呢個好方便啊！即係如果你有啲客話啊，我要畫花咁樣，係啦，咁你又想揀，即係有啲客又中意有啲金色啊，啲凸起咁樣有啲嘢睇下咧，咁呢個都好方便，好快捷，就咁黐上去個甲面度就已經可以啦。係啦，咁呢個貼紙係啦，咁你哋如果有興趣咧，都可以留意翻嗰個我哋個網站度做訂購啦。係啦，咁就都做緊啲 promotion 啦。如果有興趣想問下啲款啊、價錢啊，都可以隨時 PM 我哋嘅。好，thank you，拜拜，下次再見。